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凌家俊啊，歡迎收聽家俊講古。今日係星期五，我呢就準備咗一條都幾有趣嘅問題嘅。咁大家有冇諗過，其實點解古典音樂裏邊呢啲作曲家都係好 man 嘅男性啊？譬如莫扎啊、貝多芬啊，全部都係男性嚟噶。咁女嘅作曲家又去晒邊度呢？咁其實到底有冇女嘅作曲家嘅呢？嗱，答案呢係有嘅，但係呢係非常之少嘅，所以大家呢應該都冇咩機會聽到嘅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就準備咗呢條問題。咁到底以下呢幾首歌呢，邊一首呢係女作曲家嘅作品呢？ A 就有 B 係 C 就有 D 呢就係呢首。嗱 A、B、C、D 你就聽完啦，咁有冇聽到啲非常之熟悉嘅樂章喺裏頭呢？嗱，你熟悉嘅樂章唔代表唔係女作曲家噶吓，諗清楚啦。嚟，等我嚟聽下啲路人會揀咩答案先啦。我揀 C， 事關唔係 A 同 D， 咁 C 比較有女作曲者嘅感覺咯。我覺得答案是 C， 因為他的音樂跟其他三個的音樂不一樣，他的音樂比較高音，所以有可能就是 C 啦。我的答案應該是 D 瓜，為什麼呢？因為覺得他的 rhythm 還有他的方式 of pronouncing the music is more towards lady as a 作曲家吧，是不是？作曲所做的這個用音樂，對嗎？所以答案應該是 B。各位聽眾朋友，你又揀好未啊？你嘅答案到底係邊一首呢？會唔會覺得邊一首特別溫柔啲啊？特別女人啲啊？講喺我正式公布答案之前呢，我哋一個一個選項呢嚟做個小分析啊！嗱，選項 A 呢就係 Vivaldi 嘅 Four Seasons 啊，即係家俊講古之前呢都有介紹過呢首樂曲噶。至於 B 呢就係 Debussy 啊，來自法國嘅作曲家嘅作品 Prelude No. 5， 咁樣都係一位好 man 嘅男性嚟噶吓。唔信嘅話上網 search 下啦 Debussy 睇下佢有幾 man 啦。而 C 就係答案 Maiden's Prayer 啦。D 啊唔使介紹啦 Canon in D 喎。嗱 Canon in D 嘅作曲家係男仔嚟噶。咁講翻今日呢條問題嘅答案啊 C 啊就係 A Maiden's Prayer 啦。呢一首樂曲呢，上次我都介紹過嘅，就係被用喺台灣嘅垃圾車嚟收垃圾嘅時候會播嘅音樂啊。但係呢，我冇講到呢一首樂曲呢嘅作曲家呢係女性嚟嘅喎。A Maiden's Prayer 嘅作家呢就係來自波蘭嘅，個名呢就叫做 Tekla Barazuska Baranowska。嗱，由於係波蘭嘅發音啊，所以呢或者會唔係幾準，多多包涵啦。少女嘅祈禱呢係呢一位波蘭女作曲家呢唯一嘅一首成名作，發表於1859年啊。呢一首曲呢係一首結構簡單嘅鋼琴變奏曲嚟嘅，主題呢就係優美，但係呢有少少傷感。喺以前嘅時代呢，無論係西方或者係東方啊，身為女性呢都比較不受器重嘅，所以身為古典音樂家呢都係男性居多噶。咁其中一位女音樂家呢就叫做 Clara Schumann， 就曾經講過啊，佢話：當我慢慢長大過後，我對創作逐漸失去信心，曾經覺得自己係有天分噶，但係我放棄咗。女性唔應該諗創作呢啲嘢嘅，以前都未有過。咁我可唔可以盼望我係唯一嗰個呢？ Clara Schumann 呢，其實係另外一位 legendary 嘅音樂家 Robert Schumann 嘅妻子啊。我諗過噶，如果以前嘅年代係冇咁封建嘅，或者而家我哋就會有更多唔同風格由女性嘅角度而寫嘅音樂啦。作為節目嘅尾聲啊，等我送上難得嘅女性作曲家嘅作品 Clara Schumann 嘅 Piano Concerto Op. 7， 慢慢欣賞啦。下個星期家俊講古同樣時間約定你啦。